以前就係咁樣一出嚟擺晒度。哇！第一個石河區。個唔知咩去咩地方㗎？就鬧得啱喎。咁啊，梗係原石河落啦。嗱，呢個係好有規模嘅，全個邊用石嘅，應該係有名堂啊，不過可能唔係仁興嗰啲咧，所以唔知佢第幾個。嗱，沿路都係石屎路嚟㗎。啊，跟住前面有個深溝，好小心啊！啊，好黑好黑，入邊好揾啲大電筒先。等下啦，我有。開燈先，開細燈。阿輝有啲大電筒啊。阿輝有大電筒咧？堅嘢打嘢啊！呢個啊。堅嘢。哇！咁我行你前邊啊。鋪好晒㗎喎，好易入㗎喎，呢個原來係。哇！咦，有條路喎，嗱，呢條路邊嚟嘅路駁嚟嘅。哇！真係路駁。鋪咗石屎嘅。喂，點解佢呢個？呢個係極有規模嘅，呢啲以前真係開窿真係開好多啊！呢個山開到通晒。哇！有嘢咬喎。鹽蛇仔啊，影下佢先。冇。鹽蛇仔知嘛？你驚乜鬼嘢啫嗱？阿張你行先。Hello， 你好嘛？你傻嘅。吞咗佢啊！哇！呢幾個得喎。好易行，不過小心啊！呢個深溝好深㗎，你一係過去要攬過去。哦，唔係呢度都有條駁，不過哇，真係好深。制唔過，踩唔過。踩唔過。點啊？嗱，你因為你如果你唔入唔好入啦，你哋啊，唔入嗰啲唔好入啦，因為呢度好危險嘅呢度。唔好褪啊，小心啊！我知睇到啦嚇，好似有水我見到啊，啲有水漬嚟嘅呢啲，好鬼深㗎，有成幾十尺㗎，呢度都有幾廿尺㗎。邊有啊？睇唔下邊有㗎。哦，我過先啦。你小心啊！一步嘅啫。喂，後邊都小心啊！如果喂冇嘢㗎咯，原來骨頭，喂骨頭㗎，傻佬，骨頭㗎。唔好過啦，骨頭㗎，有啲玻璃樽㗎。唔知話幾深啫。骨頭㗎。哇！照唔到底嘅。骨頭㗎。骨頭唔好過啦，危險啊！小心啊！哇！照唔到底啊！唔好前面啦，前面。啊，又有一個過咗嚟。嗱，呢邊都有入嘅喎，都係骨頭啊。兩邊係，因為佢咧，佢坐深咗啊。呢邊都骨頭啊。係啊，嗱。佢係冧咗落去。好勁㗎，呢個其實好鬼勁㗎。開高光先，啊最光呢度啦，打到光晒。好深㗎呢度嗱，呢度斷網。喂，張你睇住。小心喂，唔好玩嘢喂。唔好冧錯位啊喂。哇，你做咩啊你？你唔使咁搏啊！哇，大佬呢度一跌落去幾十尺喎。好勁啊！唔好跳過嚟啊！係啊。三四十 B 啦。哇！真係唔止啊！三四十 B 啊！嗱，睇完到講翻佢啦。哇！上面有嘢。哇！真係唔見底喎，喂！見到。哇！真係唔見底喎。好深。係啊，即係話仲要底。佢已經上咗落去嗰條。三四十 B。呢個噴翻落嚟。唔好跳住啊！左邊嘅人唔好啫嘛。哇！原來一發覺17、20可能得碎料，而家啲真係越玩越多喎！呢個山原來咧好多個。初時以為真山9棟，而家11棟你已經玩到。好深㗎，睇唔到底喎，30幾 B 㗎，三。嗰度有冇嘢睇啊？冇乜㗎啦，對面有冇嘢睇啊？我暫時。